50個都半場嘅，冇料到喎。學你話齋，波冇做到，佢就我想冇力走佢都兩樣嘢。哇！我個人大晒咩大佬？就佢學嚟啦，撈波啦，絕對撈分。目標啊！放心，係得㗎啦。輸難玩啊！遞手，係啦，球波縮落去，預備縮，繼續跟。仲有個㗎。唔緊要，波，得。喂，一個幫佢。我頭先佢拍落嘅，佢嗰度點為踢波？去晒，要逼落去啊！係啦，保我個波先得啦。good job！ 我逼都落地，落地慣。攞錢，即係個士兵冇用波，跟住個位落，逼我班咩？你呢啲咪你以前中意做嘅嘢咯，即刻就走入去，波未點關。唔該啦，嚟啦，OK啦，積極繼續，記住，對晒。你嘅跟晒係。好波，係啊。呢邊，對晒，好波，出邊。輕鬆，阿明低啲，阿明。先個球傳好㗎啦，攻到啊歐力巴。哎呀！唔溝㗎。咁啊你㗎啦。好波，出嚟。出嚟啊！添。OK， 好波。進攻嘅時候啲籃球都 OK， 啲手感咧，即係你冇理佢點樣轉來轉去，佢籃底係勾咗入去。呢啲好啊，男將你都諗下，佢有好多手法啦，佢唔淨止係一個。啲手感好柔喎，即係佢係泵咗你先，再嚟咁樣啊。好波！點解頭先阿朱俾你個球，你要射高擦板？呢個真係令人費解啊！你嘅第一球，朱分咗俾你，點解要射高擦板咧？你完全係空晒。型啲啊！高啲型啲啊！唯有係咁解啫。我認咗2秒啊！話題性高啲啊！爭取步多兩啊！跳唔緊要咩？或者我真係好差喎，回風呢個球。3個都唔要，估唔到啊真係。
32號得幾鬼被動。強姦直至死亡啊！隨便啦，隨便啦，嚟啊嚟啊嚟啊！射唔入有得搶㗎。我都話三係攞邊嚟個？邊嚟個？真係啱啊！鬥底，送籃板啊今日。20-0嗰啲嚟嘅籃板。係啊，仲要左手喎。得翻1分30秒玩完。6分，有得諗嘅，有計嘅而家。1分3秒，快啲犯規戰術就得㗎啦。做一嘢。睇先啊！企啊！睇下，喂冇拉沙大佬。32唔應該強攻啊，應該策應。呢個30號今場應該搶10幾個籃板。而且進攻版係多過防守版。做得好啊！停標啊嘛。要威快啊！冇事仔喎，唔知射罰球嘅。係啊，俾佢射3分。嚇？想點啊？應該係咁啊，最後。認分數得唔得？3比4。再講一次。3比4係4匯豐贏交通。